落力一 plug， 我係 Alfred 許廷鏗啊。許廷鏗推出第6張大碟 Watermark， 抬頭聽着鳥唱詩，牛油配上每片多士，有專業推介冠軍歌阿樂，從小小的恩賜，從小小的構思，遠勝過買個樂園太奢侈，勝過告訴世界最愛是誰太刻意。同填詞人黃偉文首度合作嘅《仁至義盡》，人之也已盡，曾經這麼奮勇，無底深淵也照衝。書文監製其實你很美，情人替我擊出不生的勇氣，潛藏那爆發力維護着你。非情歌系列觸動社會神經，理想生活。平常心聽得見雙方傷口沒有潮流裏，有努力貪新都有懷舊，沉默太長，難怪偏執了各自各的念頭。樂樂1年5日新春限定，哼哼音樂全盒，埋嚟聽埋嚟揀。圍牆裏這世代之爭怎去承受？誰又怕誰開口？對立不失溫柔，對話不失堅持，變夠。喺今個星期嘅落地一 plug 咧，嚟到最後一日啦，依然有許廷鏗嘅，咁你又帶嚟你嘅新專輯 Watermark， 咁喺入面咧有一首即係2015年度嘅冠軍歌嚟啦，咁就係阿樂。咁呢一首歌其實即係講緊你嘅得益咧，我相信唔止係首歌本身去到一個好好嘅成績啦，我相信係一個經歷啊，因為真係呢一首歌又係你聽一聽，咦，許廷鏗嚟㗎咁樣嘅喎。好啲朋友話聽咗半首歌都唔知係我。咁大鑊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係樂壇新人嚟講咧，呢首歌就好大鑊。你咪要說服佢係我嚟㗎。咁但係對於一個都喺行內邊即係唱咗歌5-6年嘅一個朋友仔咧，我覺得呢一個新鮮感係一個成功嚟嘅，或者係一種突破，就係大家聽起上嚟，咦，原來許廷鏗唔止一把聲㗎喎。咁亦都把聲都開心，一開口個把聲已經係開心底㗎啦。係啊，但係嗰樣嘢真係發現以前都錄過一啲開心嘅歌，譬如賀年歌又好啊，或者再之前福氣又好啊。咁嗰一種笑呢，我會形容為係喺唱歌上面嚟講啊，有少少皮笑肉不笑嘅。點為之咁講呢？即係我覺得笑或者唱開心嘅歌，其實難度係更加高，係要由心而發咯。咁我記得我係錄阿樂嘅時候，嗰幾日咧係心情非常之舒坦，亦都係冇乜壓力地去錄嘅。咁所以我覺得係經歷成就咗呢一隻歌嘅靈魂咯。嗰陣時嘅心態自己係舒服係開心嘅時候，你錄出嚟都會開心啲嘅，呃唔到人嘅。我覺得呢樣嘢。但係使乜揾嘅呢個把聲？定係一嚟就因為正有呢個好心情，去到就好容易就投入到，好容易就唱到嗰把聲出嚟。因為唔習慣用呢把聲嘅，其實所以要去揾嘅。咁但係揾到之後呢，就唔係再 focus 喺個技巧度啦，就係 focus 翻喺自己內心，其實有幾多嘢值得你感恩呢？咁我記得嗰日其實如果要諗得負面，其實好多嘢都可以負面嘅。例如 Eric 遲咗2個鐘啦。係啊，或者係自己其實身邊經歷嘅事，即係我成日覺得係人生不如意事十常八九嘅。我哋唔好再講 Eric 遲到啦。我相信新一年咧，佢都唔會想聽到呢啲㗎啦。Sorry Eric，不過就我只會覺得喺人生咁多唔如意嘅時候，你點樣去拿捏到，或者點樣睇每一件事係好啦，都係講翻佢遲到啦。因為如果佢遲到，但係我用咗嗰2粒鐘嚟去真係消化份歌詞，嚟去真係感受個 melody， 感受個編曲嘅時候，反而呢2個鐘係賺咯，就唔係話為咗等佢而去蝕嘥咗2個鐘。呢啲咪叫化危為機。係啊，同埋即係我爹哋成日所講嗰句就係壞事會變好事。睇你點樣面對你嘅心態。咁其實即係欣宜可能對你嚟講就係你嘅阿樂啦，你嘅開心果啦。咁但係你都係其他人嘅阿樂嚟嘅喎。希望做到啦。有之前胡鴻鈞同我做訪問嘅時候，佢話你絕對係佢嘅阿樂，因為喺黑暗嘅時候，係你揾到佢嘅黑洞出嚟，係你令到佢開心，係你開解佢。係。其實你係咪即係真係同佢相處嘅時候都留意到啊？好似呢位朋友有啲唔對路，要提醒佢，即係要話俾佢
你聽，你係咪陷咗喺自己黑洞入邊啊？係，其實每個人都會㗎，我覺得。我曾經都係經歷過，亦都曾經係阿 Joyce 亦都係將我咁我救翻出嚟啦，然後係啦，即係尤其是做呢行有陣時好多嘢唔到自己控制嘅時候，係會容易多咗一啲不安感存在嘅，係好理所當然嘅。即係大家可能喺幕前，即係做觀眾可能唔係好睇得出嘅。咁但係我哋好多時都會有一啲諗法，或者都會驚，究竟前面條路可以點樣繼續行呢？咁喺呢啲時候，其實就係好需要人哋去幫你一把，扶你一把。咁我都係叫做薪火相傳啦，將阿 Joyce 俾我嘅呢啲正能量，我去散發翻俾其他人。咁去到而家，其實我哋慢慢係好似有個新嘅勢力咁樣嘅，係連埋阿 Mac 啊、坤哥啊。我哋成班陳慧敏啊，咁因為你哋都共同經歷過一啲比較黑洞期啦，可以叫做而走咗出嚟嘅，亦都成功地，咁所以都係即係有嗰個經歷，有嗰個感覺，作出翻話俾人聽，我哋係可以再嚟嘅。係啊，因為譬如阿 Joyce 啦，最明顯嘅就係佢而家叫阿 Joyce 就係以前欣宜，其實係一個kind of 負面嘅 term 嚟噶嘛，欣宜呢個名你就嚟肥到欣宜咁啦，其實呢一樣嘢喺當事人嚟講要承受幾多嘢呢？咁去到而家佢真係揾翻自己去做到自己想做嘅嘢，或者係面對翻自己。其實呢一樣嘢，我覺得係每個人都要嘅。即係我幫 Hubert 唔係話為咗要攞 credit 啊，我幫過你嘅，第日你要幫翻我，而係其實我係教佢或者係引導佢面對翻自己嘅問題啫嘛。可能佢有陣時，譬如佢以前訪問未必會同你講呢啲咁深入嘅嘢，可能就係話好開心啊，今日同你做到訪問啊，呢一類型比較因為驚啊，其實係怕面對，怕講錯嘢。咁但係我覺得你做得個訪問，其實人哋唔係想聽表面嘅嘢咯。咁亦都佢慢慢其實佢唔係想講得表面，而係因為佢都冇入過自己嘅內心去發掘自己嘅一啲真正感受。咁我覺得喺社會上面其實好多朋友都係，甚至我自己都會嘅。曾經有一個階段係唔識得點樣同人分享，唔識點樣去攞個心出嚟傾偈。咁慢慢學到嘅時候，我都希望可以教到佢。就係正正因為我覺得，咦呢個僆仔有啲似以前嘅自己咁樣咯。咁嗱，你首歌就阿樂其實都講到大家要留意身邊一啲小幸福嘅事啦。咁對於許廷鏗嚟講，即係如果俾你放假一日，你嘅小幸福會係咩呢？我之前有一日試過嘅，我係同我嘅中學同學，即係佢哋大家都係正常要翻工啦。翻完工夜晚，我哋去打邊爐，打完邊爐之後呢，我哋突然間興起話去行山。係夜媽媽去行山喎，嗰啲路雖然夜晚係冇乜人行，亦都係黑媽媽。我哋好雞地帶咗啲電筒上去，咁但係發現就係呢一樣嘢，我哋從中可能大家傾到嘅偈，或者呢一個經歷啊，第日我哋攞翻出嚟講嘅時候，會係一樣幾開心嘅嘢。咁我覺得放鬆其實唔一定係話淨係漚喺屋企瞓或者係食咁樣，其實有陣時可能係有啲忽發奇想都可以試下去做。係啊，或者係去儲一啲自己覺得開心嘅回憶咯。我覺得呢樣嘢係大家都遺忘咗嘅。點解我哋而家會影咁多相？其實唔係淨係影碟餸啊嘛，係影緊嗰一餐，影緊你對面，即係你見到嗰碟食物，可能你會記得對面嗰個人，同埋嗰日傾咗啲乜嘢，有啲咩好笑嘅位，呢啲係創造回憶，而我覺得係好值得紀念噶咯。係咁，但係你同樂迷嘅共同回憶一定係你嘅音樂會啦。有冇計劃再開一個音樂會？希望喺今年年尾可以做到一個。咁都會又攞住個咪 stand 跳舞，好記得呢個畫面。未知，但係都可能會有啲跳舞嘅。我都未係好肯定啊。或者年尾前會再出多一隻碟先。會啊，今年會出多一隻碟嘅，咁一隻碟同埋一個 show，咁希望可以做到啦，希望可以即係順利完成到。好，咁我都祝你順利達標所有嘢都。Thank you，許廷鏗。Thank you。為何要太過妄想？為何派對要最鋪張？平平淡淡與你隱世到牧場，無限隻小動物一起養，小幸福靠情趣的滋養。從小小的恩賜，從小小的構思，遠勝過買個樂園太奢侈，勝過告訴世界最愛是誰太刻意。憑小小的主意，小快樂容易，要每個細節視為最經典那次。你即使嘲笑阿樂，天真想法很愚笨。
想這個阿樂簡單得吸引。好啦，有一件比阿樂更加開心嘅事。